大家好，歡迎返到越講越有古仔。每當我哋打開古代東亞嘅歷史地圖，望住中原王朝嗰種橫跨萬里、氣吞天下嘅廣闊版圖，再望下東邊海上面嗰一串好似蠶蟲咁嘅日本列島，好多人腦海入面都會彈出一個疑問：既然中原王朝嘅軍隊可以打到漠北、平定西域，甚至將影響力輻射到中亞，點解就係冇一個強勢嘅皇帝諗住打造一支無敵艦隊，直接跨海過去，將日本徹底納入版圖呢？係因為唔想，定係因為做唔到？作為一個長期關注大國博弈、地緣政治同埋基建後勤嘅頻道，今日我哋就將古代嘅跨海遠征當成一項超大型嘅古代基建出海與軍事物流專案嚟拆解，用硬核嘅數據同客觀嘅地理限制去還原古代跨海作戰嘅真實難度。首先，我哋要打破一個現代人嘅視覺錯覺。而家我哋搭飛機由上海飛去東京，幾個鐘頭就到，就算搭郵輪，亦都係舒舒服服嘅觀光之旅。但喺古代，橫跨東海或者對馬海峽，絕對唔係順手就可以搞掂嘅事，而係一場九死一生嘅極限挑戰。海洋喺古代並唔係連接兩地嘅高速公路，而係一道難以跨越嘅天然嘆息之牆。你要知道，由中國大陸海岸線去到日本本土，最近嘅距離都有幾百公里。喺缺乏現代氣象預報、衛星導航以及蒸汽動力鋼鐵巨艦嘅古代，木製帆船要橫渡呢片充滿未知洋流同狂風驟雨嘅海域，風險係幾何級數咁上升。我哋可以參考下唐朝時期嘅真實情況。由公元630年到公元894年期間，日本為咗學習大唐嘅先進文化同制度，先後任命咗10幾次遣唐使。呢啲遣唐使可以話係當時日本最精英嘅外交官同留學生，但佢哋每次渡海都係抱住必死嘅決心。大家可以睇下上面呢張唐朝時期中日海上交通路線圖。早年佢哋會沿住朝鮮半島海岸線航行，雖然路線長啲，但勝在可以望到陸地，隨時靠岸補給或者避風。但後來因為朝鮮半島局勢變化，佢哋被迫改走南路，直接橫渡東海。結果係點？船毀人亡嘅記載史不絕書。有時4隻船出發，只有1兩隻可以幸存到達。連日本傾全國之力精心準備嘅和平外交船隊，生還率都咁低。你試諗下，如果係一支幾萬甚至10幾萬人嘅武裝遠征軍，要運載大量嘅糧草、兵器，甚至戰馬橫渡大海，嗰個後勤壓力同風險根本係當時嘅大國重器、古代造船業同航海技術難以穩定支撐嘅。其次，我哋要從古代國家戰略與投資回報率 ROI 嘅角度去分析。古代皇帝雖然擁有至高無上嘅權力，但發動戰爭係要燒錢嘅。所謂大軍未動，糧草先行。打仗本質上就係一場國家級嘅資源投資，既然係投資，就要講求回報。喺古代中原統治者嘅眼中，日本係一個咩地方？史書上面通常形容佢哋為東夷化外之地。喺農耕文明嘅底層邏輯入面，土地嘅價值取決於佢可唔可以種出大量糧食，有冇豐富嘅物產，或者可唔可以提供戰略緩衝。當時嘅日本喺中原皇帝眼中，只係幾個充滿火山、地震、多山小平原嘅荒蕪海島，打落嚟既種唔出足夠嘅水稻嚟回本，又冇發現咩稀世奇珍。雖然日本後來喺16世紀被發現有豐富嘅白銀，例如石見銀山，但喺更早期嘅朝代，中原王朝根本唔知日本有咁多銀礦，要耗費數以百萬計嘅白銀徵調全國嘅工匠去做幾千隻戰船，仲要冒住全軍覆沒嘅海難風險去打一個打贏咗都唔夠彌補軍費嘅窮島。任何一個頭腦清醒、識得計數嘅古代皇帝同丞相都會覺得呢單生意極度唔划算。中原王朝嘅核心威脅永遠都係嚟自北方草原嘅游牧民族，因為佢哋嘅鐵騎隨時可以威脅京城，而東南海島上嘅國家最多只係有幾隻海盜或者倭寇騷擾邊疆，根本動搖唔到國之根本。將有限嘅國防預算同重兵集團投放喺茫茫大海，絕對係戰略上嘅本末倒置。除咗地理同經濟因素，仲有外交同文化上嘅軟實力考量。古代中國構建咗一套非常成熟嘅朝貢體系，只要周邊國家願意稱臣納貢、接受冊封、承認中原王朝嘅天朝上國地位，皇帝通常都會表現出懷柔遠人嘅大度，甚至喺會賜禮物嘅時候實行厚往薄來。
即係賞賜比貢品更加豐厚嘅物資。日本喺好長一段歷史時期入面，都非常識玩呢套外交遊戲。早喺漢朝，漢光武帝就曾經賜過一枚漢委廬國王嘅金印俾日本嘅使者。到咗三國時期，曹魏政權亦都同邪馬台國嘅女王卑彌呼有過密切嘅交往。大唐時期更加唔使講，日本全面引進唐朝嘅典章制度。既然你日本咁聽話，年年派人嚟叫我做大佬，又虛心學習我嘅文化，喺古代皇帝眼中，呢個小弟已經成功被文化征服，同制度同化咗。喺儒家文化以德服人嘅政治正確之下，皇帝根本伴唔到一個合理嘅開戰借口 casus belli， 無端端去出兵攻打一個恭順嘅藩屬國，唔單止會勞民傷財，仲會破壞大國嘅國際形象，令到其他朝貢國心寒。不過歷史總有例外，當傳統嘅漢人農耕政權被游牧民族嘅強大武力取代，軍事擴張嘅邏輯就發生咗改變。真正將滅亡日本付諸行動嘅係橫掃歐亞大陸嘅蒙古帝國，也就是後來嘅元朝。元世祖忽必烈喺征服咗南宋同高麗之後，將目光投向咗東方嘅日本。呢個時期嘅戰爭為我哋提供咗古代跨海兩棲登陸作戰最真實、最血淋淋嘅歷史案例。忽必烈先後發動咗兩次征日戰爭，分別係公元1274年文永之役同公元1281年弘安之役。第一次，元朝同高麗聯軍出動咗大約3萬人同900艘戰船。第二次更加係誇張，分為東路軍同江南軍兩支龐大艦隊，總兵力達到10幾萬人，戰船超過4000艘。呢個規模絕對係古代世界歷史上最大型嘅跨海軍事投射，可以話係將當時嘅基建與後勤能力推向咗極限。但結果大家都好清楚，兩次遠征都以失敗告終。日本武士嘅拼死抵抗固然係一個原因，但真正令元軍遭到毀滅性打擊嘅係大自然嘅力量颱風。上面呢幅畫作生動咁描繪咗當時嘅慘況。日本人將呢兩場拯救咗佢哋國家嘅颱風稱之為神風。喺公元1281年嘅嗰次戰役中，元軍嘅龐大艦隊喺九州沿海停泊咗1個多月。因為日本喺海岸線上修築咗堅固嘅石牆防壘，令到元軍無法輕易登陸展開陣營。就喺大軍僵持、補給日益困難嘅時候，一場超級颱風席捲而來。古代嘅木船喺狂風巨浪面前猶如玩具，互相碰撞碎裂，無數士兵葬身海底，10幾萬大軍灰飛煙滅。呢個歷史事件深刻咁話俾我哋知，古代缺乏現代氣象觀測同鋼鐵艦艇嘅保護，跨海作戰嘅容錯率極低，一次惡劣嘅天氣就可以摧毀一個帝國幾十年積累嘅強大海軍。元朝嘅失敗徹底打消咗後代中原王朝直接跨海征服日本嘅念頭。時間推移到明朝，中日之間再次爆發咗大規模嘅軍事衝突，但今次嘅戰場並唔係日本本土，而係朝鮮半島。公元1592年，剛剛統一日本嘅豐臣秀吉野心勃勃，發動咗侵略朝鮮嘅戰爭，史稱萬曆朝鮮之役。豐臣秀吉當時嘅狂妄計劃係先吞併朝鮮，然後以朝鮮為跳板進攻大明，甚至揚言要遷都北京。面對日本嘅瘋狂擴張，明朝政府迅速做出反應，派大軍跨過鴨綠江支援朝鮮。經過7年嘅艱苦拉鋸戰，明朝同朝鮮聯軍最終成功將日軍趕落海。豐臣秀吉亦都喺鬱悶之中病死。但值得深思嘅係，明朝喺打贏咗呢場仗，將日軍徹底擊潰之後，點解冇選擇乘勝追擊，直接派水師跨海打入日本本土，斬草除根呢？答案依然係無情嘅後勤同地緣現實，打擊侵略者，保衛藩屬國朝鮮，對明朝嚟講係維持東北亞地緣安全嘅必要舉措。但如果要跨海反攻日本，性質就完全唔同咗。明朝軍隊喺朝鮮打仗，糧草已經要由遼東甚至更遠嘅內地長途跋涉運過去，損耗極大。如果仲要組織龐大嘅艦隊跨海登陸，嗰個資源消耗係已經處於財政赤字邊緣嘅萬曆朝廷絕對無法承擔嘅。更何況豐臣秀吉死後，日本德川家康建立咗江戶幕府，重新採取閉關鎖國嘅政策，對明朝嘅威脅暫時解除。明朝嘅戰略重心再次轉移返去應對東北崛起嘅女真部落，即係後來嘅滿清，根本無閒情逸致去理會海對面嘅日本。總結嚟講，點解古代皇帝唔順手滅咗日本？答案非常清晰，這從來都唔係一個想不想嘅主觀問題，而係一個由地理、科技、經濟同戰略共同決定嘅客觀難題。
第一，海洋天險係古代軍事物流無法克服嘅終極屏障，無蒸汽機、無雷達、無天氣預報，木帆船跨海作戰就等於同大自然對賭，風險成本極度不可控。第二，極低嘅投資回報率，耗費傾國之力去打一個山多地少、對農耕帝國毫無經濟增量價值嘅海島，係極度違背古代國家治理邏輯嘅。第三，朝貢體系提供咗足夠嘅政治面子，令到統治者冇必要訴諸武力去解決一個平時表現得好恭順嘅鄰居。第四，元朝嘅慘痛教訓歷歷在目，10幾萬大軍喺神風中覆滅，成為咗後世帝王心中揮之不去嘅戰略陰影。歷史發展到今日，我哋嘅科技已經突飛猛進，高鐵、巨型貨輪、跨海大橋、深水港口，呢啲現代大國重器已經將昔日嘅天險變成了坦途。我哋而家講基建出海，就係用和平、合作、雙贏嘅方式，透過強大嘅工程能力去連接世界，打破地理嘅限制，而唔係好似古代帝王咁用武力去征服。了解古代跨海作戰嘅艱難，反而令我哋更加驚嘆於現代基建同物流體系嘅偉大。好啦，今日嘅硬核歷史分析就去到呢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了解古代地緣政治同軍事物流有幫助，記得俾個 like， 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中意歷史嘅朋友。你哋覺得如果古代中原王朝真係不惜一切代價登陸咗日本，歷史又會點樣改寫呢？歡迎喺下面留言區同我分享你嘅見解。我哋下期影片再見。